星期四。咁咧今日咧朝頭早咧我就去咗翻學啦，咁翻咗全日學啊。咁咧明仔咧就負責咧湊兩個小朋友，佢哋就去咗圖書館。咁咧就聽聞就好乖嘅，咁我喺度先特別曳，我明白㗎啦。咁去完圖書館咧，我哋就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哋就決定食快餐，同埋買咗一盒壽司卷。你睇啲墨爾本壽司卷真係完全唔吸引。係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乜都試下嘛。咁我哋都繼續咧，會進行我哋嘅揾屋之旅，同埋湊小朋友試下唔同嘅圖書館。佢哋好似都玩得幾開心，係咪啊？哎呀，我哋有冇拎去油顏色嗰個？啊有啊，我哋等一陣，不如我哋俾大家睇下你今日油顏色嘅，即係嗰個希晴佢油咗啲好靚嘅顏色啊！我哋睇下有冇啊？有啊，我揾到啦。首先你睇下。原來包咗成盒。呢個佢哋油顏色啦，圖書館咧佢哋會有啲蠟筆咧，俾啲小朋友咧就油顏色嘅。哇！呢個好靚，呢個一樂油嘅我記得。係啦。呢度啊。仲有呢邊咧？哦，仲有一隻呢邊好受歡迎嘅咩 Bluey 咁嘅嘢。好，咁咧大致上就今日係咁啦，咁就好簡單嘅一日。夜啲再睇下煲個粥啦。係啦。希晴有冇 say hello 啊？OK， 一樂有冇 say hello 啊？好啦，拜拜。